每日隨機鎖匙盤啊！今日好似嚟到第28日啦，即刻上望偷華睇個單位。上到嚟呢個望偷華單位，放緊賣710萬，464尺嘅開廚單位。入門口呢度呢，擺翻組鞋櫃啦。咁而廚房位置呢，我覺得爭啲㗎 ，L 型得嚟呢，少咗個角位，咁工作空間不足，要放多張台喺度呢，先夠煮飯啦。咁而格局方面啦，我相信咧電視機會擺喺呢邊，梳化擺右手邊，原因係咧坐梳化咁樣先可以望到呢個開揚景觀嘅。咁望出去係咩嚟㗎？咁其實而家咧下面動感公園起好咗咧，相對觀感係靚咗好多嘅。而遠處都係一片綠油油嘅山景啦。嗰邊嘅建築物咧，分別就係邵氏影城、消防宿舍同埋未啟用嘅中醫醫院。咁個景觀都有翻一定保證嘅。咁而下面咧仲係灰色嗰笪地盤咧，嚟緊都係會做一個比較矮嘅學校用地嚟嘅。咁好啦，我哋再望下房間同埋浴室咯喎。嚟到呢個位置，首先會見到咩啊？浴室係一個有窗嘅名廁。咁呢樣嘢咧喺開放式廚房兩房單位嚟講咧係比較少見嘅。咁而至於客房咧，一個好標準會德豐落地玻璃嘅設計啦。咁無論係主人房、客房定係客廳咧，都係望向同一景觀嘅。咁呢度有隻窗啦，咁一般咧係攞嚟做冷氣維修嘅。咁但係如果有需要的話咧，其實可以開晒兩隻窗做到一個對流效果。唔知你覺得呢隻單位又點樣呢？